早上，come on，我係嚟自菲律賓，我係嚟見公哥。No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我係嚟自泰國，我係嚟見公噶。No。媽，我係嚟見公噶，我識煮印尼撈麵。媽，你好，我都係嚟自印尼，我係嚟見公噶。佢都係我同學喎，點解佢屋企啊？因為佢皮膚白過你咯。如果你哋想好似我咁巴，就記得食呢一隻Sinano美白丸啦。Sinano美白丸我已經食咗大半年噶啦，真係好嘢，我先不斷咁樣推薦俾大家噶咋。我食咗佢之後，唔止皮膚白咗啊，我而家周圍去拍片，成日曬都唔怕曬黑喎。就算真係曬黑咗，都好容易白翻噶。而且食咗佢之後，啲皮膚仲好咗添。我食咗佢之後啊，面上面嘅色斑啊，真係明顯淡咗好多噶。咁好嘅產品，你唔係唔買係嘛？依家喺全港嘅萬寧啊，都做緊全年至抵嘅優惠價，由即日起去到10月23號買呢個Sinano美白丸，買2送1，平均一樽只需要219蚊啫。咁好嘅嘢，大家仲唔快啲去掃貨？快啲去搶貨啦！